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o.7 Watch 豬仔，嚟到中午嘅12點零鐘啊 ，lunch time 嘅時段。咁豬仔咧就要介紹呢隻 Orion 嘅 Bambino Version 6。咁啊，個幾月前咧，豬仔介紹過呢個香檳面啊 ，champagne 色嘅。咁當時咧好快就秒殺晒啊！咁好多標迷買唔到啊！咁豬仔咧終於翻到貨啦。咁今次咧仲要翻多咗一隻翡翠綠色添啊！嗱，雖然 Version 6咧就唔係一個新嘅 model 嚟嘅，咁但係呢隻 model 咧一向都咁受歡迎喎。有幾個原因嘅。第一個原因就係佢配搭米蘭錶帶嘅，同一般傳統嘅 Bambino 咧配搭鋼錶帶或者配搭呢個皮錶帶咧好唔同，佢就配搭咗呢個米蘭錶帶嘅，咁亦都係我記得印象中咧，好似 Bambino 系列裏面咧唯一一款咧係有配搭米蘭錶帶嘅啫。咁呢隻 Bambino 嘅 Version 6，咁啊3針加單日曆槍啦，翡翠綠色嘅錶盤配搭咗羅馬數目字，12同6都用上咗羅馬數目字嘅，咁啊日曆槍嘅位置咧就擺咗喺3時位置，採用咗東方自家機芯 F6724嘅機芯啊。咁呢隻係翡翠綠色啦，翡翠綠色嘅。咁上一次介紹過嘅一隻 champagne 色，咁 champagne 色咧有佢嘅賣點喎。點解咧？佢配藍色針㗎，配藍鋼針嘅，藍色針嘅。咁藍色指針咧就配搭咗呢個香檳金色嘅錶盤啊，咁都好靚仔啊，深藍色嘅指針嚇。咁亦都係羅馬字刻度咧都用上咗深藍色嘅，撞呢個香檳色。咁啊有別於一般傳統嘅奶油色啦嚇，三文魚色咁樣嘅。佢有少少係呢個香檳色嘅一個錶盤，咁啊另外咧就係配搭咗呢個拱形嘅礦物水晶玻璃錶面，咁啊嗱同樣都擁有呢個 Bambino 嘅 DNA 啦嚇，Bambino 嘅特質咧就係咧佢有一個卜身企腳嘅拱形嘅礦物水晶玻璃錶面之餘咧，佢仲有一個卜身嘅 dial。嗱，其實咧好多時咧坊間做一啲復古嘅手錶咧都會用上卜鏡啊，我哋呢啲叫卜身嘅企腳嘅玻璃企腳礦物玻璃嘅，咁好有呢個70-80年代嘅感覺。但係 Bambino 嘅特色咧就係佢除咗玻璃卜之外咧，佢連個 dial 啊，即係個錶盤呢個香檳色錶盤咧都係做咗拱形嘅喎，咁所以咧你見到佢咧個玻璃同個錶盤空間收窄咗之後咧，佢嗰支分針同嗰支秒針一係咧就縮短啲，一係咧就順住個玻璃彎曲而彎曲嘅，咁所以你見到咧佢末端嘅位置咧微微彎曲啊，見唔見到啊？支秒針同支分針都係微微順住個 dial 彎曲而彎曲嘅，咁呢個細節做工處理都做得好靚啊！同埋咧你見到個日曆槍嘅位置咧，佢都做咗一粒陷位嘅，做咗一粒坑位嘅，佢就唔係純粹做咗個金屬邊框咁框住佢嘅，做一粒坑位，好有層次感嘅。咁呢個就係 Bambino 嘅特色。嗱，Bambino 咧其實咧有別於一般嘅潛水錶啦，佢做復古嘅 vintage 款，咁呢個系列咧可以話喺東方裏面嚟講咧都做得好出色啊，可以話佢招牌貨之一。咁啊除咗頭先講嘅卜鏡啊、卜 dial 之外啦、彎針之外咧，佢仲有啲咩 DNA 係同 Bambino 一樣嘅咧？就係咧佢有一個漏斗形式嘅錶冠啊。咁呢個漏斗形式嘅錶冠咧，錶冠上面都有 Orion 嘅相思嘜頭 logo 喺度，咁呼應翻12時位置嘅 logo 嘅，呈漏斗狀形嘅，咁啊方便咧掹出嚟呢個拉推錶冠嚟嘅。好啦，錶腳位置咧就做咗光身，延伸到側邊部分做咗拉絲花紋嘅，原玻璃邊咧做咗光身嘅，變咗咧好有層次感嘅。你見到咧拋光間光身間拉絲咁樣嘅，咁而米蘭錶帶咧就做咗平腳嘅米蘭錶帶啦咁啊做咗一個網織嘅一個米蘭錶帶。嗱，呢個錶扣位置咧就係上面都有 Orion 嘅相思嘜頭 logo 啦，你見到咁啊拍開佢啦，就同 Casio 嘅呢個接扣咧係一樣用法嘅啫。咁邊位咧佢都做咗包邊嘅，完全唔離手嘅。嗱，呢條米蘭錶帶咧，豬仔每一次介紹米蘭錶帶嘅時候咧，都要咧符合到我最低要求啊！就係咧，我對米蘭錶帶有啲要求嘅，就係佢好 smooth 嘅，好柔順嘅，見唔見到啊？非常之柔順嘅，佢唔會硬框框嘅。好啦，另外咧就係咧，佢要唔夾手毛嘅。嗱，如果啲罅好疏咧，如果你喺網上就咁買一條米蘭錶帶時買咗咧唔舒服嘅戴得，咁呢個咧
好柔順嘅喎，完全唔會夾到手毛嘅嚇。另外咧，第三咧就係咧，佢唔刮手嘅個邊嗰度唔會利手嘅。咁點樣試咧？最簡單啦，攞隻手出嚟刮下佢，睇下會唔會有血痕。如果冇血痕嘅話咧，就即係咧 OK 嘅，完全唔刮手嘅。咁條錶帶都有一定嘅厚度啊，同埋佢唔係薄熱熱好薄嗰啲嘅，好有質感嘅條錶帶度嚇。咁呢個係米蘭錶帶嘅配搭嚇。咁啊呢個上拼色嘅配搭咗藍色嘅指針嚇。咁啊另外咧睇埋個錶底先。嗱，錶底咧就做咗一個嵌合式嘅底蓋啦，透視底蓋嚟嘅。咁啊上面寫住咗呢個 Made in Thailand 啦，泰國製造啦，寫住咗22石啦嚇，寫住咗呢個 Epson 嘅自家機芯啦 ，Stainless Steel Water Resist Epson 嘅嚇。咁呢個 F672嘅機芯，嗱 F6724 機芯咧就係一個入門級嘅機械機芯啦嚇。咁你見到佢22石之餘咧，個陀咧都做咗一啲laser 嘅花紋，上面甲板咧就做咗啲噴砂嘅。咁啊透視嘅底蓋咧提高咗個可觀性。咁 F6嘅機芯咧可以話係東方嘅通用機芯啦。佢嗰個穩定性咧相當之高噶啦嚇。22石21000伏嘅震頻，40小時嘅動力儲能，有得手動上鏈嘅。我試下向上轉動先。上鏈嘅手感咧好順滑嘅，好 smooth 嘅。好啦，試下校時間先，攞翻隻翡翠綠色出嚟啊，好靚嘅色，尤其是中意綠色標盤嘅你咧啱晒啊！咁啊銀色嘅指針啦，配搭咗銀色嘅黑道條釘啊，黑道條釘位咧就12同6用上羅馬數目字嘅，就做咗亞銀色嘅。咁而指針咧做咗靚銀色嘅，有啲層次感嚇。咁啊向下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好校到7點零鐘附近嘅位置，半格我哋校骨力槍。嗒聲嘅，一格格跳嘅，都幾好手感㗎。好啦，校完晒之後咧，撳翻一個拉推錶冠。好啦，一個拉推冠嚟嘅。咁我哋試下駁下個直徑先，好冇？嗱，東方嘅機芯咧就穩定啦。設計造型啊，攞足分數啦。咁啊，但係佢定價同佢嘅實質嘅豬仔嘅推廣價咧，非常之超值啊！所以咧，我每一次介紹東方都要講呢個 slogan 㗎啦，就係燒鵝味道，借揸價錢。因為咧，東方咧實在咧俾人一種咧難以抗拒嘅一個性價比值啊！咁啊嗱，重量方面咧94.8個 gram 嘅啫嚇，唔重身亦都唔算太輕身嘅94.8個 gram。好啦，至於直徑方面咧，度下俾大家睇下先。嗱，直徑方面咧就去到講緊係40M 左右嘅標徑，40M 標徑。厚度方面咧12.4mm 厚度，係啦，而 lug to lug 咧就去到講緊係呢個46嘅。好啦，咁試下戴上豬仔14.8cm 嘅手腕啦。嗱，其實Bambino咧就有3個 size 嘅，咁啊38.4M 啦，同埋呢個40.5M 啦，同埋呢個41.8M 嘅，咁啊3個 size。咁而家豬仔咧就配戴咗呢個翡翠綠色啦，好靚嘅一個顏色啊，配搭呢個米蘭錶帶。嗱，夏天咧有啲錶迷其實本身都中意 Bambino 嘅，但夏天咧如果配皮帶咧就確實難佩戴嘅。咁如果配米蘭錶帶咧，咁啊冇咗解決咗呢個問題啦。又唔想好似鋼錶帶咁普通嘅話咧，就可以揀呢個米蘭錶帶嘅 Bambino 嚇。咁啊呢個米蘭錶帶嘅 Bambino咧做咗呢個40.5mm 嘅標徑啦。咁豬仔咧試下攞個5蚊銀出嚟同大家比對下個 size 先。嗱，我擺個5蚊銀喺側邊啦嚇，咁啊擺上玻璃錶面，咁你見到咧就個玻璃錶面好明顯就大過個5蚊銀啦嚇，咁我比對到個 size 嘅。好啦，咁啊豬仔推介呢隻Orient 嘅 Bambino 米蘭錶帶嘅。咁啊上次買唔到嘅錶迷咧，今次千祈唔好錯過啦。咁啊豬仔推介超筍價，幾多錢咧？1498，1498。好啦，中意呢隻錶嘅你，心動嘅你，千祈唔好猶豫啦，盡快揾豬仔落單。呢隻 Orient 嘅 Bambino 希望你中意豬仔呢個推介啦。米蘭錶帶嘅兩隻顏色配搭都係咁受歡迎嘅，一隻咧就係呢個香檳色啦上拼色嘅，好 vintage 嘅個感覺。另外一隻咧翡翠綠色做得好靚啊呢隻顏色。咁啊希望你中意豬仔嘅推介。咁啊各有3隻現貨，1498都係1498，有翻吊牌啦、原裝盒啦、說明書、保用證收據1年保用嘅。咁啊，中意嘅你，心動嘅你，千祈唔好猶豫啦，盡快揾我落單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呢隻 Orient 嘅 Bambino Version 6。